嗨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 Bertha Wong 君君老師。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100集啦，好開心今日嚟到100集啦。從第一集開始，我哋試下咁去做，講到而家第100集啦，真係好開心，好值得慶賀嘅一個日子嚟嘅。咁我哋今日第100集講咩呢？咁梗係同大家講一啲好特別嘅話題啦。咁呢個話題就好少人講嘅。咁咧呢啲咧都係君君老師嘅親身經歷去講俾大家聽嘅，就係講關於超能力。係啊，關於超能力裏邊咧，有啲人係識他心通，有啲人係識天眼通，有啲人係有第六靈感，亦都有啲人能夠預知未來。我親身見證過嘅，因為君君老師唔係一般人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啦。而我所識嘅朋友裏邊有好多都唔係一般人嚟嘅。關於他心通就係佢有本事能夠 check 到你個心裏面諗乜嘢，即係你動過嘅念頭咧，佢都知道，佢知道你諗乜嘢。所以咧，你唔好諗一啲歪念或者邪念嚇，因為佢會知嘅喎。咁所以就話人咧就唔好亂諗嘢，諗錯隔離咧就大件事啦，因為人哋會知得到，咁然之後預先作咗對你嘅防備或者準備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講到呢樣之後咧，就係講關於天眼通，我咪講過俾大家聽，唔好去賭。點解？因為我識得有啲朋友真係能夠有本事睇穿咗你身上所帶有嘅嘢啦，或者你嘅物品啦，周圍嘅嘢，佢有本事 check 到你嗰啲係乜嘢嚟嘅，好似 X 光機咁樣，知道你嗰個係乜嘢嚟嘅，連諗都唔使諗就答俾你嘅，因為我真係親身見過嘅，佢哋真係有天眼通。咁咧當然佢唔會隨便露一手俾你睇啦，但係佢哋真係可以知道嘅。咁咧，所以咧就話俾你聽，唔好去賭啊，因為你賭唔贏佢哋嘅，佢哋又有他心通，又有天眼通，加上又技法又高過你哋，仲要加上點啊？佢哋設嘅儀器根本就係高科技儀器，所以你根本賭唔贏佢哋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仲有咩？第六靈感，第六靈感係咩咧？話俾你聽，君君老師本人咧就有第六靈感，係而且係超強嘅第六靈感。我嘅第六靈感會話俾我聽，我去點去做嘢先啱。咁如果我唔信咧，咁就大件事啦。我啲嘢就會錯得好離譜嘅。所以咧，第六靈感咧係真係可以 lead 到一個人向前行，而且會走得好順嘅。咁有第六靈感嘅人咧，通常都要相信自己嘅第六靈感，而且好準嘅。好啦，咁我有呢個第六靈感之外咧，我身邊好多朋友應該都有第六靈感。我相信你哋唔少人都會有嘅。呢個都應該係好一般嘅啫。通常一般人咧都有一啲叻啲嘅人咧都會有第六靈感。咁而第六靈感點樣守護咧？就係靠你嘅正能量去守護。你一定要保持自己係一個正能量、正氣場嘅人，先能夠守護到呢一種第六靈感。呢個靈感咧就可以 lead 到你向前行，好多嘅方向佢都帶到你，甚至幫你去評估你身邊嘅人啊，或者你買呢樣嘢應唔應該啊，佢都會話到俾你聽嘅。咁通常咧呢一個咧就你身邊嘅天使啦，可以話係咪？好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預知未來啦。係啊，君君老師咧真係親身遇過咧，有啲朋友咧佢真係會預知未來，而且佢唔係預知佢自己嘅未來，而係佢預知你嘅未來啊！佢預知到你將來會發生啲咩事啊！我親身見證過。有啲人真係話俾我聽，你會發生咩事？咁我心諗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咧隔咗一段時間，真係發生過啲事。跟住我心諗佢點知㗎？冇可能會知㗎喎。因為嗰啲係突然發生嘅事，竟然真係發生咗，所以話俾你聽，呢啲你都唔好唔信，係真嘅。所以我同大家今日講下呢一個超能力嘅故事啊。咁希望大家都知道呢個世界真係有超能力嘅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